各位網友大家好，咁嚟到咧，即係呢個我哋唔係話會成日都會有時間出片嘅沈大師遊山玩水呢個頻道啊，咁啱啱小弟咧就趁呢個馬季揭暑咧，就同咗一大班朋友老少有大有細咁啦，一行10幾人咧就去咗呢個重慶，咁同埋咧三峽、武漢啊、宜昌啊呢咁樣嘅地方，咁玩咗幾日啦。咁去之前咧，其實真係好老實，對重慶啊或者三峽啊都只係略知皮毛。咁又好似或者年紀大咧，覺得今次我要想咧去到嗰度就學到嗰度啊，好似遊牧民族咁。以往我每次去旅行咧，我都會先做好咗去當地嘅風土人情啊，佢嗰個城市嘅背景啊，佢有啲咩嘅即係工業啊，即係佢哋嗰個人情味係點樣啊，或者佢哋嘅菜式啊，咁都考究下嘅。咁而家咧就難啦，因為今次咧我哋都叫做跟一個咧係安排得相當好嘅團，咁多謝我哋個隊長啦，Candy 啦。嗱咁今日我哋一路咧就會簡單啲，用相片嘅形式咧，係慢慢嘅深度咧，係由我哋呢一個重慶啊。咁未入去今日嘅主題咧，都係麻煩大家留言點讚，咁分享下。咁點解我會覺得用呢個相片嘅 slide show 形式係會比較上更加適合啲咧？我覺得呢兩笪地方我去完之後，呢三笪地方我覺得大家值得自己趁仲係年輕力壯，一定要行得走得，體能都仲係幾好嘅時候咧，一定要去，因為咧都幾需要體力嘅。咁我估計就算係或者秋涼去咧，你都會唔會覺得話即係特別係舒服？因為咧你要諗喺特別喺呢個重慶，大家知道啦，好似我第一日去到重慶，咁呢個係一個山城嚟嘅，咁都好似貴州啲咁樣冇乜平原嘅，成個城市咧都係喺一個即係比較上峭壁嘅山坡上面，咁當地啲人咧就用佢嘅智慧，點樣可以咧係克服呢個山坡嘅困難，喺上面咧做咗好多唔同嘅建築。咁亦都由於咁咧，我會發覺咧佢哋嗰個地勢嘅緣故咧，咁可能你去到某一啲地方度，你又好似落咗去地牢喎，但係原來落到去之後咧，你都仲未係真係去到最低嘅地方。又或者你以為自己已經去到最低嘅地方咧，原來咧你發覺自己仲喺10幾20樓喎。咁而就算你搭地鐵咧，你落極都未到底嘅。佢有一個地鐵站咧，基本上咧係去可以講咧係深入去地下入邊咧，係真係20-30層咁緊要噶。咁呢個咧都係喺建築上面嘅科技咧，我哋不得不佩服咧。咁我哋大家都身為中國人之中咧，我哋當然係有智慧啦，係咪？咁而咧，亦都見到重慶咧，其實如果我講得喺重慶市你會見到佢嚟嚟去都係嗰幾個地方啫嚇，好似嗰啲咩赤岩洞嗰個朝天門十八梯呢啲咁嘅地方。咁大部分咧都係如果係夜晚去咧，當然比較靚好多，因為其實好簡單啫嘛，個赤岩洞咁樣，佢主要就係根本靠所有啲燈飾圍繞住一個建築物，咁入邊咧當然分咗好多唔同嘅年代，咁一路咁樣加建、改建、加建、改建。咁其實如果你話將香港嘅 K11，即係加列嗰個尖沙咀嗰度如果你將佢重新再諗一次，全新咁樣喺出邊喺起嘅時候已經係整好晒呢啲咁樣嘅燈光或者會甚至乎變色啦，其實佢都會絕對有呢個效果。咁你就會發覺咧，甚至乎呢個K11就已經可以改變成為呢一個咁日頭、夜晚、凌晨都咁多人喺度咧，係特別嗰啲所謂叫做網紅打卡嘅點。咁事實真係居水馬龍。咁有時有啲旅遊咧個景點就係咁樣簡單就已經可以吸引到好多人去嘅。有人
就自然有經濟帶動嘅。咁或者我哋香港覺得係咪即係呢啲唔係我哋香港嘅定位咧？我就唔知點樣去講啦嚇。即係如果你話有啲旅行即係嘅官員啊，特別係想吸引即係或者我哋國內嘅同胞過嚟咧，或者呢啲景點咧都可能係需要。咁而亦都佢哋好多地方嘅景點咧，你會見到好似18級、18梯啊，咁呢個就係一啲故事，就話當時咁住喺咁山上面嘅人點樣可以攞水嚟到用咧？咁佢哋就係喺長江度，當時咧靠啲挑夫打水翻上面。咁而打水上嘅時候咧，咁你一次過行到上頂，好金噶嘛。咁所以咧，佢哋有所謂咧，就18級就停一停，18梯就停一停。咁喺嗰度咧，就將啲水咧就擺咗落個井度，咁就方便咧，大家咧就可以用到有即係乾淨嘅食水咁樣嚇。咁而喺呢個即係不斷嗰個城市嘅規劃改變啦，之後咁當然唔再需要有呢啲挑夫嘅出現去打水啦。咁變咗咧嗰個井咧就變咗景點啦，成個18梯咧就變咗一個旅遊嘅區域啦。咁亦都喺入邊見到好多都係買啲旅遊嘅 souvenir。咁你話嗰啲嘢值唔值得買？咁見仁見智啦，全世界都係咁噶啦。你去邊度？泰國、曼谷美國、意大利，全部全世界基本上可以都係咁講。佢有旅遊區嘅地方，就呢啲你認為唔係好值得，但你又覺得幾好睇喎，因為佢都有當地嘅風土人情係融入咗落去嘅。咁呢啲地方都值得存在嘅。咁我哋另外咧又再去咗個朝天門。咁呢個朝天門咧，聽講咧就係一個新加坡資本啦，喺度投資咗250億嘅興建呢一個商場啦。咁成個地勢都靚嘅。咁就喺嗰個兩個支流嘅交叉點入邊，咁入邊咧亦都可以睇到漢江啦，同埋咧呢個長江兩邊嘅支流係匯入去呢度。咁係人去到嗰度都基本上一定去呢個朝天門啦。咁成個商場個規劃咧都有啲似又一城甚至乎PP 即係 Pacific Place 嗰啲咁啦，或者 Element 啦，咁係靚嘅，好乾淨。咁喺入邊咧，當然亦都會見到咧好多嗰啲本地嘅老人家，特別佢哋就攞住啲茶喺度乘涼。咁有坐得嘅地方，基本上都坐晒人，咁都係個景點嚟嘅。咁入邊買嘅嘢就林林總總乜都有啦。咁但係咧就同樣你會見到好多嘅食肆都係好似好奇怪嘅，即係成個中國，我諗由北去南又南，去翻北或者東去到西，嗰啲商場嗰啲即係食肆咧，間間都基本上好似真係即係坐滿人喺度等位喎。呢樣真係值得好多。如果想再喺香港做飲食成功嘅準老闆，或者而家都仲係做緊老闆，而可能你嘅生意係諗緊轉型咧，或者你都值得去留意下人哋點樣去經營到喺商場度做食肆都日日排隊嚇。咁我哋就去咗一間炒麵館嗰度係食啦。咁一個好靚嘅廳房，食咗你見到哇！即係我諗有14、15道名菜，又有即係呢個片皮鴨又飯又有啲地道嘅美食好多粉麵飯乜都有。食完個招呼又好，冷氣又夠凍。咁即係啤酒汽水不再講啦。食完晒真係我哋唔好想講價錢，但係真係你諗都諗唔到係咁平，仲要係一個咁靚咁好嘅舒適環境入邊享受住啲10幾度嘅菜式好啦，咁跟住第二日咧，我哋就開始瞓醒咗，每朝早都係咁啦，食早餐。咁跟住咧就8點幾鐘就落船噶啦。咁咧每次你落船咧，你會發覺咧，因為佢嗰個船係泊喺個長江嘅比較上中游嘅位置咧，咁你就需要行一段好長嘅平路去到河邊，跟住咧一個好陡斜嘅樓梯級，每度都係咁樣，因為你一定要係咁樣行翻上面路面。喺路面嗰度咧，例如話我哋去今次嘅鬼城咧，就仲要行一段幾百比較長嘅路咧，
就去到個鬼城嘅入口買咗飛，先至坐啲電瓶車咧，即係好似嗰啲 golf cart 咁咧，就上到去嗰個半山。咁你可以選擇唔坐嘅，咁你就行得金啲啦，行得好都要成半個鐘頭先上到去山頂啊。咁咧就所謂嗰個叫鬼城，咁入邊咧就即係都講下啲咩孟婆橋啊、奈何橋、孟婆湯、奈何橋，咁跟住咧就入邊有都即係都有到好多啲例如十八羅漢啊、佛祖如來啊、仲有呢個地藏王啊咁樣嚇，即係都講一個輪迴啦。咁當然啦，大家會明白，即係喺國內佢哋就唔會信呢個鬼神嘅。佢呢個故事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即係做人咧，即係任何嗰個教條咧都係導人向善嘅。咁通過呢個大家見到即係惡人做咗嘢出嚟咧，就都係咧有一個惡報咧，或者好人咧亦都有好報咧。係總言之就係希望大家咧做導人向善嘅事咧，咁你就自然咧係會結交到一個好嘅結局咁樣啦嚇。咁入邊都林林總總都好多嘢。咁當然你會見到佢哋講就係幾千年前啦。咁有啲你當然係一啲好現代化嘅建築啦，但係點都好啦，你諗下喺呢個我哋行都要行啲咁辛苦嘅地方上面，興建咗咁多林林總總嘅建築物咧，咁你都會見到其實不容易，亦都係一定係辛苦嘅嚇。咁你就諗下啲挑夫點樣將啲建築物料挑到上去個山度，跟住咁多建築工人喺度起，咁呢個都值得大家去睇嘅。咁再完咗呢一個嘅地方咧，咁我哋都繼續留喺嗰個船上面咧，係享受啲餐。咁每晚都係自助餐，就唔同嘅形式啦。咁變咗我哋就即係唔需要特別影呢度啦。咁跟住嘅船咧就第二朝咧就進入去呢個小三峽嘅時候咧，呢個地方就真係靚啦。咁我以前都去過呢個張家界，咁張家界咧你就會發覺咧，好似嗰個即係美國嗰個黃石公園嗰啲咁啦。咁你就喺上面望落去，咁你就諗翻當年嗰個地殼變動嘅時候，呢啲曾經喺地底下邊嘅呢啲嘅佢原本係可能一組嘅建築物，咁由於佢一路升上嚟嘅時候咧，經過風霜或者水積嘅沖刷之後咧，有啲比較軟嘅建築，即係嗰啲物質材料咧沖走咗之後，變成咗一條一條嘅柱咁樣啦，就形成咗張家界啦。咁亦都因為《阿凡達》呢套電影咧，就令到佢咧變咗呢個即係世界性嘅一個旅遊嘅景點啦。咁嗰個你就由上面望落下邊，但係三峽咧，你就喺個下邊就望翻上面，你會見到沿途咧好多係嗰啲 sedimentary rock，即係嗰啲沉積岩，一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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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嚇，好清晰嘅，打橫打直又有咁樣。咁間唔中咧，亦都會見到有啲棕櫚石嘅鐘乳石，咁哇都見到好多。咁嗰啲鐘乳石你見到啦，個一見到嗰啲鐘乳石一嚿一嚿啲，講緊都係過千年以上噶啦。咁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物料。咁我又唔係呢方面嘅地質嘅專家啦，咁但係即係略懂一二咁啦，即係望到嗰啲都識得分少少。咁但係你整體坐隻船一路泛舟去嘅時候咧，咁我哋隻船好大隻啦。去到再入去小山入邊咧，就要轉一個比較細啲嘅船。咁喺入邊咧，即係嗰個湖面當然好平靜啦。咁變咗咧，你又可以好細心咁慢慢欣賞兩岸猿聲啼不絕，輕舟已過萬重山嗰個感覺嚇。咁沿途有啲嗰啲所謂佢哋嘅石頭就好見仁見智嘅。你見到個石係咁。你又覺得幾靚，你又覺得係咁嘅形象，但係有啲人又覺得另一個形象。咁呢度咧，佢好多啦，嗰啲叫做咩少女洗頭石觀音坐蓮石好多咁樣林林總總咁，但係都不失一啲想像力係好嘅，好睇，唔錯。咁整個旅程咧，我哋都好好彩。
咁亦都冇落雨啦，咁變咗就唔使咁狼狽啦。咁原本咧去到最後嘅一日咧，我哋應該咧就去睇呢個三峽嗰個大壩啦，同埋咧喺三峽入邊點樣可以一啲即係上游落下游落下游嘅船上翻上游咧，咁就係通過咧嗰個即係比較上有智慧嘅工程啦。咁大家入去一啲下游，你入去水閘度幾嘅放水，一路升你上一個中間地方，再去第二個水閘又放水，升去再高啲嘅地方，跟住最終咧就上到上游。咁 vice versa 啦，下游即係上游嘅又咁樣落翻去。咁但係因為咧去到最尾一日咧，嗰個雨勢好大啊，咁我哋就被通知咧，咁呢一個景點啦，同埋睇三峽大壩咧就被取消。咁我哋咧就唯有咧就帶住都比較失望少少嘅心情咧，就坐車落咗去武漢。咁落咗去武漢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今次我嘅旅程咧就喺武漢嗰度咧就終止咗。咁整體成個旅程咧，你會發覺咧喺嗰個成個旅遊路線入邊，我哋所接收到嘅服務咧係好嘅，係冇咩值得係談嘅。咁至於你話有啲船上面你見到一啲細蚊仔佢哋嘅嗰個表現啊，佢哋嘅家長點樣去對佢哋細蚊仔，呢啲唔需要我多講啦。咁我哋都有我哋嘅方法咧，係去盡量咧唔好令自己咧係感覺到成個旅程入邊咧唔舒服，甚至乎咧係即係動氣啦。咁做人就係咁噶啦，自己生活喺自己嘅舒適區入邊嚇。咁國家自掃門前雪，不理他人瓦上霜。呢個咧就係喺國內入邊旅遊咧，你必須要知道嘅不二法門。咁武漢當然亦都係好一個好重鎮啊，工業重鎮。咁係好多法國人喺度投資啦，車廠啦特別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啲街道啊各方面都係靚嘅。咁而小弟咧臨尾最尾，因為我隻眼咧有少少唔舒服，咁生咗個瘡仔。咁嗰度又好細心咧，就同咗我去咗武漢當地一個醫院入邊咧去睇醫生。咁你亦都發覺醫院入邊咧就唔同我好多年前咧所接收到嘅中國嘅醫療系統嘅感覺啦。咁今次去個感覺係完全兩回事。咁而家翻到嚟咧，隻眼經過咗簡單嘅診斷之後咧，咁亦都舒服咗好多。咁今日咧亦都冇咁痛。整體成個重慶宜昌、武漢、三峽嘅幾日嘅旅程咧，我覺得係愉快嘅。中國係永遠都唔會倒下嘅，中國係屬於大家都值得去嘅地方嚟嘅。咁呢個大自然嘅景象咧，其實都係我以前細個已經覺得咧，因為歐洲我基本上即係大部分，我諗2/3嘅地球我都已經即係跑過晒㗎啦。嗰陣時跑江湖啊，咁其實我以前自細都會覺得，我希望我淨係體力嘅時候咧，我所有嘅景點咧就會留翻喺國內係去睇翻晒。我亦都夠膽講，用10年嘅時間都睇唔完國內所有值得去嘅景點嘅。咁希望喺有生之年咧，一個一個咁樣去實現。咁我亦都係即係支持各位咧，即係如果真係中意去旅遊嘅你，國內嘅景點係值得大家去。你以前覺得洗手間運輸食物醫療各方面，你覺得哇，即係簡直不堪去想像嘅咧。而家唔係我哋想像，即係可能係講緊30-40年前嘅中國㗎啦。喺旅遊嚟講，值得我哋去支持。喺你自己個旅遊嗰個閲歷嚟講，你亦都值得係支持翻自己，去支持中國嘅呢啲深度旅遊嘅。咁今日我嘅輕度重慶、宜昌、三峽、武漢嘅旅行就告一段落啦。多謝你嘅收睇。
再見。